呢個石林啊，就好似一個迷宮咁樣啦。嚟呢個地方咧，一定要跟實嘅導遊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好易失蹤噶。你睇我左右前後全部都係石嚟嘅。啊！呢度啊，入到嚟啊，失蹤啊，真係失蹤噶。你睇，中國叫做 street，係啊，但係叫英文叫做 maze，係啦， stone garden。係啊，石林。你睇行邊度？而家左右前後呢度啊，呢度係咯，個石都好似一樣，個石都好似一樣。每一嚿石都差唔多一樣，咁我點樣分邊嚿打邊嚿呢？如果喺度失蹤咗啊，可以喺度準備瞓覺噶啦，真係唔知點樣出啊！早晨啊，大家今日係我哋第3日喺雲南啊，今日又係聖誕節啦，咁我喺度同你哋講一聲 Merry Christmas 啦，咁而家係食早餐豉油啦，咁呢度咧唔係好多張台啊，咁我哋就要搭台啦。今朝早咧簡單食個粉啦，中國啲酒店冇咩特別啦，中國啲酒店全部嗰啲早餐都差唔多，每一間都一樣嘅，有粉麵啦、雪耳糖水啦、饅頭啦、炒一大堆菜啦，通常係咁噶啦，通常。呢啲係芋頭仔啦，我哋通常喺吉隆坡咧8/25咧就有嘅，今朝早呢度咧都有得食。呢個正 ，OK， 唔錯。而家係8點半朝為早啦，我哋就嚟要出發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去石林啊，呢個石林景點啊。咁今日咧都有落多少嘅雨尾仔，希望係唔好落太大啦。落雨尾仔戴個帽，着翻件皮褸。就應該冇問題嘅。如果落大啲就辛苦啲，真係辛苦啲就要擔遮着雨褸噶啦。希望晏一啲啦，雨又停咗啦，太陽又出嚟啦，嗰陣時就舒服啲啦。但係而家落雨尾仔咁樣感覺到有多少凍啦。而家呢度嘅溫度我諗唔超過10度啊，真係唔超過10度。好彩唔係有好大風，佢有多少風？如果有大風吹下咧，就哇真係自震。而家仲係 OK 啦。究竟你今日用30蚊啦，或者係尋日用30蚊？尋日30。Sure？ OK good， 呢個要上課OK， 因為點解咧？一陣間要坐白機嚇，有個大門咧入去咧一個距離，咁唔想大家咁辛苦，我哋坐白機入去，一入到去咧嗰個即係有個挑黑嘅字嗰度咧，我哋開始行路。其實咧，實質上咧，成個區咧行成日都得。OK， 咁我哋睇情形啦。如果大家咧嘅力仲係好 OK 嘅，我哋行4個小時。但係如果行到變山咧，我係3個小時。OK 嘛？可以嘛？因為個範圍真係好大嘅。咁上次師傅嚟拍攝咧，我哋足足行咗4個幾鐘頭。因為佢都唔敢講唔行得，我哋梗係冇辦法啦。我哋孭呢啲孭嗰啲嘅，係嘛？就算甩輪都要行噶啦。所以今日咧睇大家體力，如果係 OK 嘅天氣容許嘅話咧，我哋盡量做4個鐘頭好嘛？因為睇多啲啦。因為呢個天然嘅嘢咧好難講嘅，有大有細啦，跟住用你想像力啦，又似貓啦，又似大笨象啦咁樣啦。所以咧一路行咧個導遊咧同你分享嘅時候咧，你自己用 imagination， 70%先 imagination， 30%咧係 vision 嚟嘅 ，OK 嗎？好，唔似嘅，梗係睇你邊個角度睇咯。咁啱你睇到個貓頭，咪似貓咯；咁啱你睇到個貓囉柚，咁咪似咩咧？乜都唔似咯。就係咁樣啫，所以我哋咧就盡我哋所能啦，係唔得嘅話咧通知一聲，點樣入就係點樣出嘅啦。
因為我哋尋晚咧就住嗰間酒店啊，就喺石林啦。咁今日咧嚟呢個石林嘅旅遊景點咧，都係幾分鐘車程啊，我哋做咗啦，唔使10分鐘，我哋就到咗呢個旅遊景點㗎啦。而家呢個石林呢度咧，嗰啲花開到幾靚啊！真係靚啊，有黃色、有橙色、有粉紅色、藍色，喂，一流一流。而家係9點鐘朝頭早啦，我已經見到好多人啊喺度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通常嗰啲團第一個站就會嚟呢度噶啦。佢哋通常會住昆明咁樣食完早餐咧就坐巴士就會嚟到昆明。嚟呢度通常咧差唔多1個鐘啦。但係我哋今次住石林，咁我哋食完早餐就坐巴士2個字我哋就到呢度啦。其實呢個石林好大㗎，2日3日應該行唔晒啦。但係我哋冇咁多時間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咧3個鐘到4個鐘啦，3個鐘到4個鐘就睇到都唔少嘢啦，都 OK 啦，都 OK。我哋而家坐呢啲咁樣嘅環保車入個石林啦。如果唔想坐環保車都可以自己行入去啦。但係行入去都唔近啊，都要成K 幾2 K先入到去啊。咁坐呢啲環保車就舒服好多，幾分鐘我哋就到嗰個門口啦。呢個旅遊景點係 UNESCO World Heritage Site 嚟㗎，呢係中國5A 嘅旅遊景點嚟㗎，好靚好靚，真係好靚，好值得嚟㗎呢個地方。好凍啊！凍咩？仲凍喺後邊係咪？OK 啦，冇問題啦，舒服啊舒服。入邊好似有個迷宮咁樣嘅喎。係喎，我哋玩病嚟好唔好？冇喎，執食股喎。執食股好啲喎。好啊好啊。食股有價。你執翻去。大石變細石細石變大石喎。咁都得啊？咁好啊好啊。唔係病啦，執食股。執食股啊！好啦，我哋去執食股啦。執得幾多啦？係咯。沒有10號，是我了。攞翻去賣啊！我帶着你們右邊進去。嗰啲係翡翠嚟嘅。咁都開落去，你知唔知幾有益啊？係喎。咁我哋今日執食股啊！睇得幾滿啦嚇。這個湖呢，我們也把它叫做安海湖哈。而家係冬天咗啦，咁樣好多樹咧已經冇晒葉咗啦，剩翻啲框。美，1、2、3，直站。就要走了，各位看，我們都拍好了是吧？慢一點。我上次嚟呢度咧，我見到有好多蓮花喺呢個湖嗰度，但係今日咧一棵蓮花都冇見到咗啦。今朝早呢度落咗雨啊，所以地下有多少滑啦。咁着翻對樹絨底嘅鞋咧就安全啲。如果唔係真係好易跣親。頭先我已經見到有人爭啲跣到咗。前面給你們找位置拍。我站的這個位置呢，就是大石林的中心位置。這個景點呢叫做石林善景。有醫生沒有來到哪邊？還有來一天沒有來到石林。其實這兩個是月亮的存在。那麼石林2個大字下邊有4個綠顏色的大字，走下去你們會看得到，綠顏色的寫的天照景觀。這4個綠顏色的大字呢，是我們的宋美齡。嚟到呢度一定要同嗰兩隻字影呢兩隻字係石林啦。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唔同呢兩隻字影咧，就真係冇嚟過呢個地方啦。如果唔想自己影咧，呢度都有好多人好願意幫你影嘅。佢哋幫你影一張相咧，就係10蚊人民幣啦。而家呢度真係好多人人山人海啊！而家呢個石林就好似一個迷宮咁樣啦。嚟呢個地方咧，一定要跟實嘅導遊啊！如果唔係好易失蹤噶。你睇我左右前後全部都係石嚟嘅。呢度入到嚟失蹤真係失蹤噶！你睇。中國叫做 Street， 係啊。但係英文叫做 Maze。係啦。Stone Garden。石林。你睇行邊度而家？左右前後。呢度呢度。個石都好似一樣。個石都好似一樣。每一嚿石都差唔多一樣，咁我點樣分邊嚿打邊嚿呢？如果喺度失蹤咗可以喺度準備瞓覺噶啦，真係唔知點樣出啊！每一嚿石都係差唔多咁嘅樣，你睇佢好多嗰啲窿窿罅罅可以捐㗎，你睇喺細細個窿就捐入去啦。
哎呀！哇，出到嚟，係啊！一陣間都唔知識唔識翻出去啊，大佬！哇，你睇幾多恭喜發財，哇！萬事啊！我上次嚟呢個地方啊，我行咗4個鐘啊，我行咗好多路啊，睇到好多嘢，所以今次呢，我就打算唔好去行咁多啦，睇多少就算啦，因為真係好辛苦啊，行呢個地方又上樓梯又落樓梯，唔容易㗎。喺地下好滑啊，真係好滑。你来哪的想小门，赶走一下。你把把它关掉。我唔可以再行啦，我唔可以再行啦。如果再行啊，要行3、4個鐘先至行得晒。我哋到咗邊度？影相啦，好嘛？好。 1、2、3，即炸！即炸！ OK。西瓜甜不甜？甜。导游美不美？你们高兴吗？好啦。OK。 哇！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哇！擰轉身體，哇 ！Agnes 嚟㗎，哇！忠實 fans 嘅真係忠實 fans 啊！好嘢好嘢！邊個冇嚟到咧？走寶，幾靚眼嗰啲嘢，幾靚仔啊！呢度。阿發今次失敗啊，冇執到石啊！唉，全部黑掹掹嘅，佢講啊冇翡翠啊！唔係啊，係咪 ？Ivy 冇派人嚟呢度省乾淨，我睇唔到。但係叫 Ivy 哋叫派人嚟省咗先。省到立令先係咪？啊，只睇到係咪？一行蚊你睇。黃龍十蚊想喺度。阿頂冇喺度。係啊，黃龍10蚊。唔好放出食。好，有空位的地方都可以坐，慢點上車。我哋而家就會喺度再坐佢哋啲車咧，就入深啲去個石林。這一片。今天只是考试。这里了，一到很多是吧？你邊度嚟啊？等你好耐咯。而家我哋慢慢行啊，慢慢行啊，前面係小森林啊。時候先練啊，係講。唔行啦，好熱咯。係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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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先 OK 啊呢個。今日 OK， 今日啊涼爽，天時靚，今日而家嘅雨水又停咗啦，咁而家嘅天氣咧真係好舒服啊！他講的是什麼呢？阿詩瑪和阿黑哥青梅竹馬一起長大，阿詩瑪呢長得很漂亮，長大以後呢，到談婚論嫁的年齡呢，就被地主家的兒子呢就看中了，就把阿詩瑪呢搶到他們家去做媳婦。那麼阿黑哥呢想盡了各種辦法呢，把阿詩瑪從地主家追不着呢，就請了巫師放洪水呢，就把阿詩瑪呀就沖到了石林這個地方，所以的話呢就變成了一尊石像，就是那塊石頭。因為它那塊石頭呢很像蓮花，所以起名叫了蓮花池。這個是人工修建的哈，一會兒呢你們去拍照。那邊全是吃的。106的，你們要拍到自己的地面上拍一下。我們要去看阿詩瑪，我們有2個上廁所了，等看。這個叫啥？阿詩瑪。好，
好，拍完照了，请面这里过来。我们看其实有块石头，非著名的开叉的那塊石頭。導遊介紹我嗰度睇嗰個阿希嘅睇住嗰個阿斯瑪。阿佛就喺度咯，阿玲就喺度咯。阿玲就喺度，阿玲戴住帽嘅，戴住帽睇住我咯，阿玲。但係你哋嚟記得啊，我睇到阿玲同阿發喺度啫。呢度嗰啲石啊，有啲係烏龜，有啲係駱駝啊，咁樣就真係要用個想像力啊去睇呢啲石啊。如果唔用個想像力去睇呢啲石啊，就睇唔到啊邊隻係烏龜，邊隻係駱駝啦。呢度除咗有烏龜啊、駱駝啊、馬騮啊，仲有阿斯瑪喎。咁而家去睇下阿斯瑪先。阿斯瑪。睇到啦，睇到咗啦，阿斯瑪。你得嚟，有嘢食啊！甜甜酸酸。而家我哋就坐翻呢啲咁樣嘅車啊，翻出去啦。我哋喺呢個石林咧，有成3個零鐘啦，3個零鐘行到腳都差唔多軟咗啦。而家翻出去要食晏餐啦。肚餓咗啦，而家係食飯時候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餐廳要食飯啦。哎，謝謝謝謝，謝謝。玫瑰青稞酥，這裡純手工現做的，現做現賣的。哦，呢度做啊，先做先賣嘅呢度。好味啊！真係好味。我突然間出翻嚟啊，一定要買佢。有乾嘅粟米啊，啱唔啱啊？好多好多乾嘅粟米。哇！呢啲係臘肉嚟嘅喎，應該嚇。哇！呢啲臘肉緊要喎，大條喎。哦，咁㗎。你睇肉嚟喎，你睇呢啲肥竹嚟嘅，睇啲肥油嚟嘅喎。哇！呢啲冇理由豬嚟嘅喎，咁大隻嘅喂。誒幾長啊？冇理由豬啊，冇理由豬咁大隻㗎。好。發晒毛添。大家食飯啊！今日呢度咧有好多菜啊，有魚啊，有豬肉啊，有菜啊，有湯啊，有好多嘢。食飯啦！個臘肉好食啊！呢度嘅臘肉。佢呢味菜啊，好味嘅喎！呢味菜啊，佢入邊啊有金瓜啦，有芋頭啦，同埋有豬肉啊。嗰個芋頭同金瓜啊，煮到好腍啊！個芋頭好粉，好正。Very good。佢係有帶甜味。哦，你睇下呢個，你哋話係咪似紅豆水？唔係喎，佢又有啲豬肉嘅喎，原來係鹹嘅喎，好特別咯，好特別。呢個應該係雲南嘅特別當地嘅菜式咯，就唔係我哋嗰邊噶啦，我哋邊度有鹹紅豆水嘅。呢個係咪紅豆水嚟嘅？大家就估錯咗啦，呢個唔係紅豆水嚟㗎，係紅豆，不過煲豬肉有味豆啊，好大粒㗎。呢啲你話係紅豆係味豆？咁啊甜啊鹹嘅咧？鹹嘅，哦鹹嘅。鹹嘅啊！
餸飯，好似呢度當地嘅湯咁樣咯。天時凍凍飲翻個雞湯先，呢度嘅雞湯好好味嘅咧。我聽佢哋講啊，佢哋呢個雞湯嘅 recipe 啊，係佢哋之前啊，佢哋呢度嗰啲啊大王啊，好中意飲嘅。very good very good， 好香嘅雞味。呢個雞湯入邊啊，仲有多少藥材啊，所以飲到有多少藥材嘅味道咯。我哋今日呢度啊，仲有一個牛肉炆白蘿蔔，試下嚿白蘿蔔先。嚿白蘿蔔炆到好腍，但係未夠入味，食唔到佢嘅牛肉嘅香味。試下嚿牛肉。呢嚿牛肉好味啊，好腍好腍，very good very good。牛肉汁，good。呢個好食啊！頭先你俾我哋試咗啊，好食啊！呢個睇下咩？我食咗啊頭先。係啊係啊。test 咗啊！6罐啊！6罐100蚊。係6罐100蚊，係唔錯嘅。係啊。嚟呢度，我朋友同我講，嚟呢度一定要食呢啲。係啊係啊一定要係啊！買嘅。好靚啊！頭先我已經試咗啊，真係冇得頂㗎，唔係呃你㗎。OK，買啦。買咗就上巴士㗎啦，嚟啊！啊，咁巴士啊！啊，繼續出發。拜拜。